我哋輪迴啦，聽上嚟好隨業受報，業天有我入胎，你入胎啊？點解唔會好揀個父母叻啲嘅、聰明啲嘅、有錢啲嘅先入胎咧？咁啊，你入嗰啲胎咧，即係在印度嚟講世階級，最低級嘅咧就係首陀羅。你首陀羅咧，在印度嚟講，你出世喺嗰度咧，你係冇前途嘅。你好揀唔揀個首陀羅入咗胎，福報大啲啊，入咗皇家胎或者啊宰相胎、將軍胎。嗱，呢啲真係隨業受報。你喺個首府出世，即係做生意嘅、發達嘅，你喺嗰度出世咧，個鬥爭都有，睇佢生幾多個仔。如果佢生一個仔就好多女就唔使驚，即係一個仔咁多女唔使驚。如果生咗幾個仔一樣鬥，因為鬥咩嘢咧？我嘅錢財，我點解要分俾我嘅細佬啊？點解要分俾阿哥啊？咁啊，如果阿爸分少咗俾你，你可嬲嘢，你唔記得咗阿媽阿爸嗰個養育之恩，只係嬲老豆點解分咁少俾你？嗰啲報恩啊，阿父母養你咧，你唔記得晒噶啦。你即係講點解俾我咁少，咁你就會爭啦。爭喺一個有錢嘅屋企一樣咁煩，但係你生個冇錢屋企仲更加煩，因為冇得食。我都成日係咪好慘啊？你話即係你當自己冇飯食，一日兩日試下啦嗱，你一餐都唔得啊！你唔好話成日冇得食啦，錢少又係嘈，冇錢又係慘。你生喺皇家嘅地方，以為咧好矜貴、好高貴，你睇起身係咩時代添？做一個普通嘅平民百姓咧，反為有機會去修行。好 top 嘅，佢唔會俾你出家，又唔會俾你修行，覺得你古怪，有得食大魚大肉大乜？點解你要走去修行咧？你覺得你古怪，阻礙你，唔俾你修行。你太窮嘅，阿媽就話你出家，我屋企冇得食，話出家，唔俾你出家，係真嘅，我冇呃你嘅。